你都話唔夠細心。好。小姐楚楚你頭先係咪想翻教會想睇㗎？我點解行嘅啫？哦，嗱，你知道揾呢間教會同一般教會係唔同㗎，俾人叫異端極端教派嚟㗎。你見到呢度咧，佢咪有寫呢個叫耶和華見證人嘅？你或者叫阿侄仔上網睇下耶和華見證人喺世界各地發生咗啲咩事，俾政府告啊、拆散家庭啊、孕婦死亡啊呢啲個案啦，即係了解下。因為我就翻教會，你見到帶十字架，佢哋唔俾帶十字架㗎，因為耶穌係即係我哋話復活節咧係紀念耶穌死喺十字架上面為人犧牲一個嘅，但係佢哋唔相信呢啲嘢㗎，所以佢哋係一個好極端嘅教派。咁我本身就係想話俾人聽咧，所有嘅基督徒咧，即係都要好即係尊重人哋嘅信仰咯。係啊，你去睇下，同埋上網去揾下，唔好淨係睇佢哋嘅資料，因為每個人咧一定講緊自己嘅教派點好點好嘅。係啦，好啦，拜拜。Hello， 你好啊！我見你哋都好熱心，即係想分享聖經喎。同埋咧，呢一度咧，你小姐呢一個咧新世界館咧，我見你哋係即係同傳統教會都唔同咧。其實你係點樣去理解或者介紹呢一個聖經㗎？你自己有冇睇過啊？哦，我有睇過嘅，網上面都有咁，係啦。咁就你覺得即係呢一個嘅聖經咧，同其實一般教會嗰啲聖經咧有啲咩唔同啊？你返咗耶和華見證人幾耐啊？係。自己慢慢睇咧。哦，我見咧，其實你都想同人分享信仰㗎嘛？你嚟咗呢個位，今日嚟咗幾耐啊？你返咗耶和華見證人幾多年啊？點解你會對即係出嚟傳教感興趣嘅？係咪教會強制要你咁做，定係自願㗎？Hello。你係咪好多時都係對啲新移民做工作嘅？因為我見呢度咧都係啲簡體字為主。你本身係即係都睇開簡體字嘅。我見你哋個地址喺屯門喎，你喺屯門嗰邊過嚟㗎？都有心喎，屯門過嚟要幾耐時間啊？你個教會屯門嗰度過嚟要幾耐時間啊？咁有心嚟到，點解咁快好似執檔要走咁樣嘅？好趕時間咩？突然間，小姐，你返咗耶和華見證人幾耐啊？你哋返咗幾耐啊？我見你哋好多簡體字嘅內容咧，都好似係想向新移民嗰啲去分享嘅喎。你都好有心喎，喺屯門出嚟，呢度係上水喎，搭咗幾耐車啊？定係你本身住呢頭㗎？你信嗰個耶穌同教會一般教會嗰啲耶穌有冇咩唔同啊？呢個點樣講嘅？呢個係啊。點解你哋咁匆忙要執檔走嘅？我問嗰啲信仰問題，我未見到你答喎，我等緊你啊！講嚟聽下，兩位返咗耶和華見證人幾耐啊？